嗱，我就已經係派咗嗰個講義俾大家噶啦，我就係照住呢個講義嚟解釋。咁呢個講題咧就係解讀能斷金剛般若經算式。呢個係嗰個能斷金剛般若波羅蜜多經算式咧，係阿羅公幾廿年前做嘅。咁而家我咧就根據佢嘅串式咧嚟到解釋呢本經咧，能斷金剛般若波羅蜜多經咧，係能斷就係大般若波羅蜜多經嘅第9回能斷金剛分，係大般若經裏邊嘅一個回。而家咧，我哋用根據羅公先師羅時憲老師所著述嘅能斷金剛般若波羅蜜多經串式得到嘅點滴嘅，就向解讀本經。咁呢個大般若經嘅譯文咧，就有600卷嘅，係咯，玄奘法師去完印度翻嚟喺中國譯出嚟嘅600卷大般若經。咁咧就係講述佛喺4個地方16個會嘅結面嘅meeting嘅會嘅眾會咧，就講嘅呢本大般若經，即係摩訶般若波羅蜜多經啊。咁呢個第一處咧，就係喺王舍城個袖峰山嗰度有7會。第二處咧，就係喺呢個室羅佛城。呢個室羅佛城咧，即係喺呢個舍衛城啊，孤獨園給孤獨長者嘅，同埋祇陀太子嘅樹，同埋給孤獨長者嘅園嗰度咧，就講咗7回。咁第3個地方去講咧，就係喺他化自在天王宮啦。呢個咧就係如果大家有機會讀呢一個般若理趣經咧，就係呢一回啦。呢個係如果你哋去真言宗居士林咧，佢哋成日都念呢一部經嘅，叫般若理趣經。但係當然唔係譯粵，佢唔係讀玄奘法師嗰本，佢係讀呢個不空三藏嗰本。第4處咧就係王舍城啦。王舍城嘅竹林精舍，王舍城嘅竹林精舍咧係佛第一個精舍，係呢個摩羯陀國個頻婆娑羅王咧，係將呢個本來呢個竹林精舍咧係俾嗰啲耆那教嘅教徒喺度即係佢哋嘅精舍嚟嘅。咁頻婆娑羅王咧信咗佛教咧，就將佢哋咧就趕走咗，咁就送咗俾佛。咁佛咧就同頻婆娑羅王講話：你依然要一樣咁供養佢哋啊！如果唔係，佢哋冇人供養就餓死噶啦。咁呢個係後來嘅說話啦吓。咁呢個咧，如果以呢個譯本嚟講咧，個大般若經就 list 翻4處16回。咁呢個譯本咧，呢個金剛經嘅譯本咧，就先後咧有6個中文漢譯嘅譯本嘅。第一個最先譯出嘅就係後秦鳩摩羅什法師所譯嘅，佢個名咧就係叫做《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大家都好熟悉噶啦。應該如果有讀金剛經嘅話，咁第二本咧就係玄毅菩提流支譯嘅，亦都名為《金剛般若波羅蜜經》。第3本咧就係陳真諦，又係差唔多時間嘅，就係譯本經咧，亦都係叫做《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咁第4本咧就比較早少少嘅，就係隋朝達摩笈多譯嘅，個題名咧叫做《金剛能斷般若波羅蜜經》。
咁後來玄奘法師譯咧，就譯佢個能斷金剛分。咁係大般若波羅蜜多經第9回能斷金剛分摘出嚟，獨自成為一本經流行，咁就叫做能斷金剛般若波羅蜜多經。咁到最後一本咧，就係唐義淨法師譯嘅，佢譯名亦都係叫做能斷金剛般若波羅蜜多經，不過咧多咗佛說2個字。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呢本經咧主要上嚟講就係用呢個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嚟到當係譯名，就有2本咧就多咗，3本咧多咗能斷嗰2個字嘅。好啦，咁而家先解題啦。金剛咧就比喻煩惱障同埋所知障。我哋眾生流轉生死嘅，就係由於有呢個煩惱障同埋所知障。煩惱障就係我哋嗰個本身嘅煩惱，有所謂有根本煩惱啦，有同埋呢一個又分為呢個俱生嘅煩惱，同埋後天嘅分別煩惱。咁呢啲煩惱咧，就令到我哋嗰個日常嗰個精神嘅生活咧，就係受到騷擾嘅，就好難集中精神，就好難令到我哋嘅心清靜。咁所知障咧，亦都叫做智障，智即係智慧嗰個智嚇。智障唔係話嗰啲現在所講嗰個智障，呢個智咧就係正智，即係真如個智，真呢個菩提嘅智，障礙我哋菩提嘅個智障。咁能斷咧就係指嗰個正慧啊，我哋嗰個正嗰個智慧。正慧就係我哋個所謂菩提咧，就無堅不摧嘅，能夠破堅硬到如金剛咁堅硬嘅煩惱，都可以俾呢個正智智慧咧去破咗佢嘅。咁呢個正慧咧，即係我哋所講嘅聞慧、思慧同埋修慧，即係聞思修3個慧。聞思呢2個慧咧，就比較咧係弱一啲嘅。雖然咧能夠壓服我哋嘅煩惱，令到煩惱唔生起，但係咧佢能夠引起後來嘅修慧咧，呢個修慧就係堅利啦，就好強嘅，就能夠將呢2個所謂煩惱障同埋所知障咧克服同埋消滅。所以咧，佢呢個後來所引發出嚟嘅修慧咧，就係能斷啦。個經嘅名叫做般若，般若就係能斷金剛嘅斷惑嘅智慧，就個般若。波羅蜜多咧，即係解釋係到彼岸，去到嗰個涅槃嘅彼岸。離開一切障染，到達菩提涅槃嘅彼岸。經就叫做素膽腩，即係貫穿結集嘅人，以美妙嘅文句貫穿佛所講嘅義理，佢呢個叫經。咁講經集會嘅場所，講經集會嘅場所，有咩問題啊？舉起隻手。聽唔聽到我講嘢？你唔出聲，我當你冇問題啦。OK， 好。講經嘅場所，好啦，請阿 Virginia 幫我讀下。如是我聞，一時薄伽梵在室羅浮住世多林給孤獨園，與大比丘眾1250人俱。係啦，嗱，呢個咧
首先每本佛經咧，一開始咧就一定係話如是我聞嘅，或者有啲經咧就叫聞如是，即係我聽翻嚟咁樣嘅。咁呢個因為咧係當時咧就佛咧就恐防啊，佢其他啲弟子咧就以為呢個阿難咧係佛啦，因為佢會複述佛所講嘅嘢啊嘛。咁所以咧佢要講如是我聞，係聽翻嚟噶，唔係我講出嚟噶，咁係證明佢係聽佛講嘅。咁佢所以叫做如是我聞，就真係結集佛經咧，令到人哋生個信念啊，就顯示本經咧係從佛嗰度聽翻嚟噶。咁所以話係如是我聞。一時咧就係第一講經嗰個佛，聽經嗰啲大比丘，大家喺埋一齊，同時聽到嘅，所以叫一時。薄伽梵咧，薄伽梵咧即係如來嘅十號之一，如來有10個稱號嘅，有10號之一係所謂薄伽梵者，即係叫世尊。我哋譯到中文嘅意思，即係世尊，係世人所尊重嘅，叫世尊。咁世尊咧就具有6德，有6種德行，能夠降伏4魔嘅。6種德行係邊6種德行咧？第一種自在，我度都要轉嘅嗬，唔喐得添而家。OK， 6種德，第一種係自在，大家睇到嘛？第一個係自在，永不繫屬諸煩惱嘅。因為如果我哋點解唔得自在咧？因為我哋時常都俾個煩惱所困擾。佛咧就係唔受呢煩惱，再不受呢任何煩惱所困擾，所以叫自在。第二咧就係光明熾盛嘅，佢智火係燒煉出嚟，佢火唔係燒人嘅，係燒煩惱嘅，消除啲煩惱嘅。第三咧就端嚴啦，就相好莊嚴。第四個名啊，個名稱啊，一切殊勝功德圓滿，世人皆知。第五個咧就係吉祥，係世人供養稱讚嘅。第六咧就係尊重啦，具一切德，時常起方便利益一切有情。咩叫4魔？魔其實就係我哋自心所變現出嚟嘅，令到我哋唔去解脫我哋嘅煩惱嘅，佢都叫魔。第一個煩惱魔，即所謂煩惱咧，就有10個根本煩惱。10個根本煩惱就係咩咧？就係貪、嗔、痴、慢、疑、身見、邊見、邪見、見取見同埋戒禁取見。咁呢啲煩惱，所以10個煩惱咧，簡單幫大家講一講咧，就係個貪，就係我哋嘅貪欲。我哋係對一切嘅身外之物咧，都起個貪念嘅貪欲。嗔咧就好容易發脾氣嘅，我哋任何一個眾生都好易發脾氣，就係個嗔心起。痴就係我哋所講嘅無明咧。對於個事實嘅情況咧，我哋係唔清楚，我哋仲以為自己好清楚。呢啲痴慢咧，就係所謂我哋嘅抬高自己嘅身價，明明自己唔得，認為自己得；明明自己係差過別人，就認為同人哋一樣，甚至冇叻過別人。呢個係嗰個所謂自高身價。而咧就係對佛所講嘅道理就
產生唔信，我哋信就會令到我哋好容易接受一個事物，我哋產生個疑惑就會仲容易令我哋唔接受事物。仲有一個身見，身見即係我見，邊見，邊見咧就係話見到咩咧？我哋通常咧，嘅睇嘢嘅方法就係非黑即白，啱一係就啱，唔啱就係錯。但係實際上咧，呢個我哋叫做割截啊，即係將呢類事情咧就一分割開晒佢。其實咧，我哋嘅所講嘅事情咧，就唔係咁樣樣嘅。譬如所謂色即是空，空即是色，空同埋色兩樣嘢睇起上嚟咧就係唔同嘅。但係呢兩樣嘢咧，冇個空咧，你就見唔到色；冇個色，你又見唔到嗰個空。所以色同埋空呢兩者嘅關係咧，唔係截然分開嘅，係大家相輔相成，係依埋一齊嘅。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就犯咗呢個所謂邊見啊，就認為佢兩個唔同嘅，色就係色，空就係空。咁啊，呢個係嗰個邊見。有個邪見啦，所謂邪見咧就係話我哋相信冇因果嘅，呢啲就叫做邪見。見取見就係認為自己所見到嘅自己個認識嘅道理咧係啱，其他嘅錯，呢個叫做見取見。最後一個咧，戒禁取見。戒禁取見咧就守埋一啲唔等使嘅禁戒，對你修行係冇益處嘅嗰啲禁戒，嗰啲叫做戒禁取見。呢個就係根本煩惱，十個根本煩惱：貪嗔痴慢疑、身見、邊見、邪見、見取見同埋戒禁取見。呢十個根本煩惱咧，就時常都纏繞住我哋嘅，就令到我哋嘅招引我哋嘅生死嘅。第二點咧就蘊魔咧，就係我哋嗰個身體嗰五蘊，我哋嘅生命係依靠佢嘅，我哋生死亦都係依佢嘅。第三點咧就係死魔啦，人生必有死嘅，死嗰陣時咧，大家都係好痛苦，呢個係死苦。自在天魔咧就唔同啦，就令你好舒服，令你舒服到你唔去精進修行，呢個叫自在天魔，就障礙你個聖道嘅。啊，佛講呢個法門嘅地方咧，就喺中印度北憍薩羅國嘅室羅佛城，即係呢個舍衛城。聖君王太子就係指個祇陀太子，誓多捐贈嘅林園，呢個聖君王太子祇陀太子所捐贈嘅林園，同埋給孤獨長者所捐贈嘅地方嘅精舍，嗰個叫，所以都叫做祇園精舍。已證得無學果嘅比丘就叫做大比丘。比丘有五個意思。第一就怖四魔，因為比丘又係克服咗煩惱嘅，所以將個煩惱魔恐怖，等佢唔會出嚟擾亂佢哋嘅修行。五蘊魔嗱，剛才講佛嗰個四魔，其中一個叫蘊魔，呢個比丘咧就能夠克服呢五蘊，叫五蘊魔。死魔啦，今朝上邊講過啦。他化自在天魔啦，即係呢個係指第四點自在天魔嘅將聖道嘅。第二咧，比丘咧無學嘅果嘅比丘咧，所以咩叫無學果嘅比丘咧？即係證到阿羅漢嗰啲比丘叫無學果嘅比丘，或者叫大比丘。未曾證到嘅嗰啲叫比丘，普通嘅比丘。如果係乞士啦，佢哋係乞食嘅。所以印度或者南傳嘅佛教嘅
嘅修行方法咧，就同我哋漢傳嘅有少少分別。我哋漢傳嘅佛教嘅比丘咧，就係唔需要出去乞食嘅，就係喺自己個林園裏，喺個精舍或者喺個寺廟裏邊咧，就係有人嚟供養你。但係佛在世嘅時候，同或者係而家南傳嘅佛教咧，嗰啲比丘咧係要去圓門去托缽去求乞嘅。咁第三點咧就係離五邪命啦。五種邪命，呢五種邪命係咩咧？即係話佢將自己吹到好叻，為咗利養而現稀奇，與人不同，自己識得變化啊，現稀奇，令到你覺得啊呢個比丘係令與人不同，供養佢。第二點咧，為利養而說己德，為咗利養，話自己有啲咩德行，有啲咩好處，有啲咩叻嘅地方。為利養，為人占卜說吉凶，幫人哋占卦，話邊啲係吉，邊啲係凶，幫人睇風水嗰類啦。為利養而高聲現威啦，突然間大聲講嘢。咁啊，高聲現威啊，引人注意。為利養，說於他處先得利以動人心。為咗要自己得到好嘅利養，就話俾供養佢嘅人聽，我喺阿某甲嗰度得到乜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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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呢令到你面前供養你嘅人咧，就會俾更加多嘅供養。咁所以就係與呢個所謂為利養而話俾人哋聽，先前得到乜嘢嘢嘅好處啊，嚟到煽動人心，對佢特別嘅關懷，特別嘅供養。咁咧喺八正道裏邊咧，有一個正命啊，正命就係正見、正思維、正語、正業、正命、正精進、正念、正定。呢八正道咧，就指呢個針對嗰啲邪命啊，一個正命啊。第四咧就持戒威而無失啦。比丘有比丘嘅所要持嘅戒律，佢個戒律係規範住呢個比丘個行住坐臥。所謂行住坐臥四大威儀，你出嚟俾人哋見到你係因為你係代表佛嘅佛僧團啊，咁你唔能夠令人哋對佛教失去信心嘅，所以你一定要保持自己個威儀，所以持戒要啊。第五咧就係斷煩惱啦。佛最初成道嗰陣時咧，第一次開始道就到咗喬陳如五比丘。大家如果仲記得佛個釋迦佛出世釋迦佛修行咧，係有五個比丘五個修士咧跟住佢尾嘅嗰五比丘。第一度就到五比丘，第二時咧就到呢個耶舍50個人啦。呢個耶舍咧唔係喺呢個第二次結集經典嘅人，大家同名都可以叫耶舍。呢個咧就係第七位證，喺佛嘅弟子裏邊第七位證到阿羅漢嘅啊，唔係結集佛經嗰個，後來結集佛經嗰個唔係，因為佢係好有錢嘅弟子弟嚟嘅。咁佢有50個人咧係老友記，咁因為佢出咗家之後咧，就呢50個人咧就跟住佢出家啦，咁所以就變咗55個人啦。咁第三時咧就舍利弗就100個人啦。舍利弗咧係好聰明嘅學生嚟噶吓，咁佢咧就有100個弟子跟佢尾。咁佢有一日咧見到呢個柯士說咧佛嘅弟子咧五比丘之一咧，就係好
即係個好莊嚴、好肅穆咁樣行過。咁佢就請問佢話：佢話你個老師教你乜嘢嘢㗎？咁呢個柯士說咧就話咧，柯說士咧就話咧，因我諸法因緣生，法亦因緣滅。我佛大沙門常作如是說。咁咧就話俾呢個舍利弗聽咧，佛成日都教我哋萬事萬法都係因緣而生，因緣而滅。此生故彼生，此有故彼有，此滅故彼滅，係大家互為因果，係有因緣成而成事嘅。咁於是乎呢個舍利弗聽到之後就非常之佩服，就去皈依釋迦佛啦。咁咧就帶埋100個人去咯。咁佢有個好老友嘅就目連尊者啦，目犍連啊。目連尊者亦都係有100個弟子嘅。舍利弗同叫目犍連尊者咧就同佢皈依佛，因為釋迦佛真係一個有智慧嘅人，咁所以目連尊者又帶100個人去皈依咯。咁第5時咧就到呢個優樓頻羅迦葉啦，又係500個人。呢個優樓頻羅迦葉咧有500個弟子。第6時咧就到呢個迦耶迦葉啦，就有290人。第7時咧就到羅提迦葉200個人。咁啊總共咧呢3迦葉3兄弟咧就總共咧就有900幾嘅人皈依咗佢啦。咁啊加埋前邊嗰幾百嘅250人咧，就總共咧就有1250人啦。咁所以佛經裏邊話咧有1250個人。咁呢個係所以後來頻婆娑羅王咧就送咗個竹林精舍俾佢呢啲班人喺度休息同埋學習佛法嘅。好啦，請你幫我讀嗰度咯。爾時世尊於日初分，整理常服，執持衣鉢，入室羅佛大城，舍為城乞食。時薄伽梵於其城中行乞食已，出還本處，飯食訖，收衣鉢洗足已。於食後時，復如常坐，結跏趿坐，端身正顧住對面念。時諸比丘來諸佛所，到已頂禮世尊相續，又繞三匝退坐一面，具受善現，亦於如是眾會中坐。OK， 好啦，爾時即係當時咧，世尊於初入分，即係喺印度咧，將嗰個時間咧就係分做6份嘅。咁初入分咧即係天光嗰陣時啦，天光嗰陣時咧就整理常服啦。整理常服，比丘咧係有3衣嘅，所以常係都有3件衣。呢3件衣咧都係搭嘅，唔係着嘅，唔係穿嘅，唔係好似我哋咁樣有袖有成穿嘅，唔係，佢係搭捲下捲住嘅。3種，一個咧係內衣，就成日都着嘅，要做嘢嗰陣時啊，或者係平時日常生活都着嘅，起居都着嘅一個內衣。大家聚會聽佛說法，或者去見呢個客人嗰陣時咧，或者見呢個供養者嗰陣時咧，咁咧就有件嗰個叫僧伽梨衣。佢說法嗰陣時咧，就着嗰個叫鬱多羅上衣，咁啊總件3衣。咁啊安陀會內衣咧，就係佢嗰個內衣啦。啊，咁執持衣鉢咧，就係拎住嗰個鉢，同埋揸住件衫，嗰個大衣嗰件上衣啊，揸件衫同揸住個鉢。結跏趺坐，所謂跏趺就入呢個室羅佛大城，即係舍衛城啦，乞食。
好啦，食薄伽梵即係世尊咧，乞完食之後啦，就翻去本來嘅地方，就係祇樹給孤獨園啦。大家一齊食飯，因為佢乞食咧，乞到幾多咧就唔係自己食嘅，就拎翻到去嗰個佛寺廟嗰度咧，就分大家一齊集埋一齊，然之後又將佢分開，大家去食。咁啊，所以還至本處飯食訖啦，收衣缽，洗足已。於食後時，好啦，收咗個衣缽，洗乾淨嗰個洗衣缽，同埋洗乾淨嘅腳啦。因為印度人咧係唔着鞋噶嘛，係去乞食，行咗腳污糟咗，洗乾淨隻腳。咁食完咧就要敷如常座啦。敷如常座咧，你要睇下當時跟住有咩做咧。如果係入定嘅，佢就搭雙跏趺；如果佢係講經說法嘅，咁佢就係單跏趺啊。佢就結跏趺坐，端身正願，住對面念。咩叫住對面念咧？即係住者，即係保持乜嘢咧？保持對向涅槃之念，我叫住對面念啦。咪端身正願，住對面念。當時咧，諸比丘好啦，個個都食完飯啦嘛，洗完衣缽啊嘛，洗完腳啦嘛，咁又去嚟到來詣佛所，詣即係到啊，去到佛嘅前邊，到以頂禮世尊相足，就頂禮佛嘅相足，右搖三匝，向右邊揼揼跨咁行3個圈，即係等於我哋而家所謂嗰個順時鐘方向咁行3個圈，行3個圈之後咧就退座一面啦，因為呢個係個禮嚟嘅。頂禮完世尊相足之後，行3個圈，咁企埋一邊，咁呢個就係見世尊嘅禮。咁具受善現咧，亦都係喺呢個眾會之中坐咗喺度，因為都係一樣嘅頂禮佛足之後咧，就係坐埋喺邊啦。咁呢個講個跏趺坐咧，跏趺就分2種跏趺噶，一個單跏趺，即係右腳踏左腳，咁然之後雙跏趺咧就係突翹埋隻左腳上嚟咁啊個雙跏趺啦嚇，有5個特點嘅。咁點解要坐跏趺坐咧？因為有5個好處。第一點就可以發身輕安，就可以令到你生起輕安。輕安有2種，一種就係身輕安，一種就係心輕安。如果你有個身輕安同埋心輕安咧，咁你又開始去觀想佛所講嘅道理咧，你係好容易咧就得到個正確嘅消息嘅。咁啊，所以當你發身輕安，至得限到你個人唔會覺得五陰熾盛苦啊，冇咁嘅麻煩啦。發身輕安第一點。第二點咧就能經久時啦，你可以坐得好耐嘅。第3咧就不共外道，因為外道係唔係與我哋佛教所講嘅修嘅跏趺坐係唔同嘅。不共外道呢係佛所講嘅跏趺坐。咁有邊個特點咩特點咧？咁咩不共外道咧？咁我哋有所謂毗盧七支坐啊，七個 step 嘅坐。但係第一個跏趺亦佢嘅腳啦。第二咧腰脊要直，唔好攣起啲蝦公咁。第3咧就結一個定印。第4咧就兩肩就微開啦。你唔好，因為你如果個人向前曲咗喺度咧，好所謂筲箕背咁樣咧，咁人就好容易瞓着覺嘅。咁而家要兩肩就微開，打開個肺可以呼吸。頭要正，個頭要正，又唔好側頭，又唔好耷頭。個腭咧
要收個惡。眼咧就微閉或者閉目，然之後咧最後嗰個咧個舌頭咧就頂住個上顎。咁你當你舌頭頂上顎咧，咁你就好容易有啲口水啊，咁令到滋潤你嗰個口。咁呢個就係所謂家夫啦，嗰係不共外道啦。形相係端正啦，當你個人打咗家夫就坐喺度咧，個形相係好端正嘅。言勝讚許啦，咩叫對面念咧？就對向涅槃嘅念。具壽善言，具壽者即係具有智慧同埋壽命，咁啊具壽啦，具壽善言。好，繼續。爾時眾中具壽善言從座而起，偏袒一肩，右膝着地，合掌恭敬而白佛言：希有！世尊乃至如來，應正等覺，能以最勝攝取，攝受諸菩薩摩訶薩，乃至如來，應正等覺，能以最勝付囑諸菩薩摩訶薩。好啦，當時咧講完剛才大家坐好之後咧，咁具壽善言咧，即係善言須菩提尊者咧就出嚟，咁咧就係出嚟做咩咧？就佢從座而起啦，佢坐咗喺度，咁啊企埋喺邊啊嘛。咁佢做咩咧？佢係偏袒一肩，就係指偏袒個右肩。通常你見到我哋嗰啲人搭衣咧，就係右手邊咧就係冇搭到嘅。我哋漢傳嘅佛教都係咁啦嚇。你見到嗰啲藏傳嘅佛教教徒咧，同埋南傳佛教教徒咧，佢哋都係偏袒呢個右肩嘅，即係搭將嗰件衫翹起佢啦。咁咧就係右膝着地，右膝着地咧就跪喺度，呢個係佢哋嗰個禮儀嚟嘅。合掌恭敬而白佛言啦，佢合掌恭敬向佛咁講：佢希有世尊，希有，因為世尊係世間所稀有嘅老師，所以佢希有世尊。世尊就係三界嘅所尊敬嘅導師，咪世尊。乃至如來應，如來就係佛嘅十號之一啦。應即係應供，即係接受人天嘅供養嘅應，即係應。正等覺，即係無上正等正覺嘅覺者，佢能以最勝攝受，最勝攝受即係最好嘅攝受咩啊？教化，攝受諸菩薩摩訶薩。嗱，你留意咯，呢度講菩薩又講摩訶薩，咁究竟菩薩同菩薩摩訶薩有乜嘢分別咧？如果就係單講菩薩嘅，佢範圍咧係細啲，佢範圍咧就係指未見道嘅，受咗菩薩戒嘅嗰啲叫菩薩。咁當然你可以包含埋觀世音菩薩嘅嗰啲大菩薩都可以叫做菩薩，因為佢都係菩薩啊嘛。咁但係咧，佢主要咧就係指嗰啲係未曾見道嘅菩薩，受咗菩薩戒嘅。咁咩叫菩薩戒咧？菩薩戒咧又有喺我哋佛經裏邊咧，喺漢傳佛經裏邊咧就有兩種大嘅菩薩戒。第一種咧就係叫做梵網菩薩戒，喺梵網經裏邊所講嘅菩薩戒，佢嘅內容咧就係有10條重戒，有48條輕戒。咁所10條重戒指乜嘢咧？就係指5戒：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不妄語。唔係不飲酒，不飲酒係嗰個輕戒嚟嘅。不污酒，你唔可以賣酒，你唔可以叫人飲酒。
咁呢個五戒啦，就係眾戒。第六個咧就不說四眾過，四眾就係指比丘、比丘尼、在家嘅優婆塞、優婆夷四眾，你唔可以話呢講人哋嘅是非，你唔能夠就由四族其四眾呢個比丘、比丘尼咧，你唔能夠話比丘或者比丘尼嘅錯處，因為如果佢哋係有錯處嘅，係留待個僧團去將佢處理，唔係你外人去處理嘅。所以佢有個重戒就不說四眾過，因為你講四眾唔啱咧，就令到非佛教嘅信徒咧，就對你哋佛教徒咧就產生一個唔恭敬嘅形象啦。所以咧，你不說四眾過。咁跟住嗰四點咧，就同瑜伽菩薩戒一樣啦，就係咩咧？自毀毀他，自讚毀他，自己讚美自己，詆毀他人。第二，慳惜加毀戒，人哋問你求你嘅幫助，你唔肯幫助人，你仲鬧人添，咁啊慳惜加毀戒啊，毀譽人哋啦。第三，跟住咧。就親心不受悔啦，幫人嗌交，人哋勸交，你唔受人哋勸，親心不受悔。第四點咧，就誹謗三寶啦，誹謗佛法僧三寶。除咗講四眾過之外咧，你嘅對佢個僧團咧就給予誹謗。咁呢個咧就係同最後邊嗰四條戒咧，就係同呢個瑜伽菩薩戒咧，就係一樣啦。梵網經菩薩戒就係10重48輕，有48條輕戒。瑜伽菩薩戒咧就有4條重戒，同埋43條輕戒。咁呢4條重戒咧，其實呢4條重戒呢個對象咧，就係我哋嗰個末那識嘅執着。個末那識嘅執着咩咧？第一，貪求榮利，自讚而毀他，呢個係我見啊。第二，貪惜財法，有求不施予，呢個我愛啊。第三，他懷忿打罵，他間謝不忍，呢個就係增上慢。第四咧，謗菩薩藏，外樂相似法，呢個就係我癡啦。我見、我愛、我慢、我癡，呢4個煩惱係時常都跟隨住我哋個末那識嘅。除咗呢4個煩惱之外，當然仲有個5遍行心所啦，觸作意受想思咧，就加埋呢4個。呢4個無時無刻都跟住嘅。咁所以咧，唔好俾佢擾亂你嘅行為。所以咧，就受菩薩戒嗰陣時咧，就要對付呢4個惡業，要將佢綁住。所以呢4條係重戒嚟嘅。咁至於你話喂，咁人哋梵網菩薩戒有10條，你得4條啫喎。其實唔係嘅，因為喺守瑜伽菩薩戒之前咧，你係先受咗別解脫戒。所謂別解脫戒咧，就係睇下你屬於咩受個別解脫戒啦。你係比丘，你係出家人嘅，咁你就受呢個250條。男比丘就250條，女比丘尼咧就係佛，好似係280條啊，我唔記得咗嚇。我哋係在家居士嘅，就係5戒，就殺盜淫妄，唔飲酒，呢5戒。咁所以呢個係你別解脫戒，就先受咗，然之後再受呢個瑜伽菩薩戒，咁結果咪即係又係10條咯。咁所以變咧就係
大同小異嘅，所有菩薩戒都係個目的咧，就係規範住我哋唔好起一個自私心。第二咧，要起一個大乘嘅心。咁所以瑜伽菩薩戒就4條重戒、43條輕戒，都係鼓勵住我哋向大乘佛教進行嘅。好啦，講攝受，攝受唔係講埋摩訶薩大菩薩，摩訶即係大，菩薩摩訶薩菩薩，剛才講咗啦，就係受咗菩薩戒嘅，佢叫菩薩啦。摩訶薩就係登咗地嘅菩薩。咁呢個登咗地咧，就係我哋修行啊，學佛啊，就經過幾個3大阿僧祇劫先成佛嘅。咁第一個大劫咧，就係由發心一路去到呢一個四加行暖頂忍世第一法，暖頂忍世第一法。咁跟住咧就要去到通達位，再上咧就係登地啦。登地就一路去到第8地，然後第8地跟住去到佛地咁樣。呢個一節一層一層咁向上嘅。咁當我哋修行過咗暖頂忍世第一法之後咧，我哋見到啦，見到咧就係去到通達位啦。通達位再上一步咧就係叫地上菩薩，即係登地。咁佢一登地即係有10地個菩薩，所以地上菩薩。咁你喺地上菩薩咧，咁呢個嗰啲咧就叫做摩訶薩啦，大菩薩。未曾登地嘅菩薩咧，受咗菩薩戒嘅，就叫做菩薩，係咁啊。個分別就喺呢度啊。咁你當你去登咗地之後咧，你慢慢逐步向上去，初地、2地、3地、4地，一路去到10地。咁咧就係對治你嗰個煩惱障同埋所知障，令到你嗰個正見咧增長，所謂增長善法。當你善法增長咗咧，咁你就能夠有能力去教人哋咯。教啲同修啦，就利他啦，自利同埋利他啦。富足咧，即係將小託大，就啲即係將未曾登地嘅菩薩，就交給嗰啲登咗地嘅大菩薩。嗱，你哋登咗地啦，唔該你照顧下啲細嘅，教導佢哋，教佢哋修行，捉大化小，吩咐啲大菩薩教化啲小菩薩，交付地前嘅菩薩俾嗰啲已成熟即係地上嘅菩薩，令到未曾得者令佢得，退心嘅令佢進修。咁呢個就係富足而將小富大，捉大化小啦。咁呢全本經嘅主題大要係講乜嘢咧？就係善現咧，就求佛開示嗰3個問題。邊3個問題咧？佢諸有發趣菩薩乘者，應云何住？云何修行？云何攝伏其心？應云何住？咩云何住咧？即係你有個乜嘢所依靠，有咩依住？你譬如咧，小乘人修行嘅，佢住咩咧？佢住於涅槃。咁大乘人就修行點樣住咧？你又唔住於涅槃啦，你又唔想話喺呢個生死流轉啦，不住涅槃，不住生死啊？咁佢應該點樣住咧？咁你嗰個依附乜嘢嚟咧？咁應云何住？點樣去保持住自己嘅立場？云何修行？既然我係不住生死、不住涅槃嘅，咁我又點修行？修乜嘢行咧？云何攝伏其心？好啦，我能夠修行啦，我點樣降服我自己個心咧？你個咩心啊？你個增上慢心，我能夠修行喎，
我受咗菩薩戒喎，你唔係喎，我食咗長齋喎，你冇食長齋喎，你食十齋啫喎，或者你食初一十五啫喎，好過唔使咁，即係呢個係一個慢心啊！啊，你點樣去說服你嗰個心咧？咁佛都為咗解答善言嘅問題咧，就講呢本經啦。Virginia 作是語已，爾時世尊告具受善言曰：善哉，善哉，善言，如是如是，如汝所說，乃至如來應正等覺，能以最勝攝受，攝受諸菩薩摩訶薩，乃至如來應正等覺，能以最勝付囑，付宿諸菩薩摩訶薩。好啦，佛話你既然攝受咗已經成熟嘅菩薩，令佢哋得益，更加以小嚟到托大，即係以交啲小菩薩俾你哋啲大菩薩去照顧，付囑照顧未成熟嘅菩薩，等佢哋去依教修行。咁呢個所謂作是語已，即係善言提出三個問題啦。咁爾時咧個世尊咧就同阿最受善言講啦，佢話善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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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啊即係好啊好啊，善即係好，哉即係好啊好啊咁啦吓。善言如是如是，冇錯冇錯，如汝所說，正如你所講，講乜嘢咧？就係由諸有法趣菩薩聖者一路去到乃至如來應正等覺，能以最勝攝受，最好嘅接受，即係關照住、愛護住、保護住最好嘅攝受諸菩薩摩訶薩，乃至如來應正等覺，能以最勝付囑，最勝付囑即係最好嘅交代俾嗰啲菩薩摩訶薩。咁所以講兩次啊，一次係最勝攝受，一次係最勝付囑。繼續。是故善言，汝應諦聽，極善作意，吾當為汝分別解說。諸有法趣菩薩聖者，應如是住，如是修，如是攝伏其心。具受善言白佛言：如是如是，世尊，願樂欲聞。OK， 好啦，作是語，好啦，講咗呢句說話之後咧，當時咧世尊就同呢個具受善言講啦，佢話善哉善哉，善言如是如是，如汝所說，乃至如來應正等覺，能以最勝攝受，攝受諸菩薩摩訶薩，乃至如來應正等覺，能以最勝付囑，付囑諸菩薩摩訶薩。是故善言，汝應諦聽，因為佛能夠以最好嘅話俾你聽，以最好嘅教訓俾你，咁所以咧你就應該好留心咁聽清楚啦。極善作意，你聽咗之後呢個聞有個聞慧咧，你要去思，所以極善作意啊！你要盡你嘅能力，最好嘅去理解佢。唔當為汝分別解說，咁佛咧就會同你聽咗之後咧，佛咧就會同你好詳細咁慢慢嚟到講解俾你聽。諸有法趣菩薩聖者，嗰啲發咗菩薩行菩薩道嘅弟子啊，應如是住，應如是修行，應如是攝伏其心。嗰啲發咗菩提心嘅弟子，就應該要咁樣住，咁樣去停，即係嗰個咁樣執着，咁樣去修行，咁樣去攝伏其心。個榜樣係點樣咧？下邊有講。
具受善言，同佛講啦，如是，冇錯，世尊，我係好樂意聽聞你嘅教訓，願樂欲聞。全本經呢個《金剛經》就分別就解答27個疑問。剛才善言嗰3個問題，應云何住、云何修行、云何攝伏其心，呢個3個大問題，就喺佛咧就用27個答案俾佢，就先指出你點樣去發趣菩薩性。你話係菩薩，點樣去發趣菩薩性咧？點樣去做咧？剛才我未講咗，話俾大家聽，修咗菩薩戒嘅，咁個對象係咩咧？要講個對象啊，如何發趣菩薩性啊？繼而指示你如何停留，以乜嘢做你嗰個地嗰個 platform 啊，即係你個目標啊？如何去修行？如何去降伏你嘅心想？全部經咧就分為兩部分。所謂兩周說，第一個周說就借住回答10個疑問，就教化嗰啲已經成熟嘅菩薩，教化佢點樣去精進修行。第二周說咧就藉着回答17個疑問，就教化嗰啲成熟咗嘅菩薩，教化佢哋點樣去增上慢，點樣去領導嗰啲小菩薩去修行。發趣菩薩性嘅弟子，既不如聲聞嗰啲二乘人咁去住於涅槃，因為聲聞人咧一達到咗阿羅漢嗰個地位咧，佢就唔再進修噶啦，佢所以叫無學。咁佢住於涅槃。咁但係我哋凡夫咧就住於生死，咁我哋又唔想住於生死，既不住於涅槃，又唔住於生死，咁究竟我哋住咩咧？冇得住，即係冇得去停留。咁如點樣去住？佢點樣去修行啊？既然若依無住修無相行，又點樣去長養個無分別心啊？我哋有個無分別心啊嘛，一個叫做煩惱，一個叫做冇煩惱，都係有個分別噶。我點樣去除呢啲分別嘅心咧？長養無分別心咧？點樣去伏除遮顯嗰啲有分別心咧？如何去斷除我哋煩惱咧？如何斷除我哋嘅所知障咧？咁咧，首先咧就回答應云何住啦。首先乜嘢叫做菩提心先？佛言：善言，諸有發趣菩薩性者，應當發起如是之心。所有諸有情，有情攝所攝，若卵生，若胎生，若濕身，若化身，若有色，若無色，若有想，若無想，若非有想，非無想，乃至有情界施設所施設，如是一切。好啦，呢個第一個乜嘢叫做菩提心嘅第一點啦。第一點就係個廣大意樂心，係廣大無邊嘅意樂啊！你嗰個目的對象係無邊無盡嘅世界。呢個無邊無盡世界上邊無量嘅有情，唔係你，唔係我，唔單止係你，唔單止係我，所以一切嘅有情，由我哋無始以嚟對呢啲有情生起嘅十惡行為，我哋呢啲有情咧，我哋要修十善啊嘛。十善嘅反面就係十惡，佢哋犯咗十惡嘅行為，我哋嘅發心制拔佢，攝受佢，因為佢受緊苦，所以咧我哋都係犯咗十惡嘅行為噶，不過你唔覺嘅咋，我哋都係受苦嘅。
所以我哋要受戒，我哋要去改進啦，係嘛？咁你知道嗰啲犯咗十惡嘅眾生咧，你要去發心接受佢，制拔佢，拔佢出生死海。呢個緣咧係廣大無邊眾生所發出嘅拔濟心，係廣大心。所謂諸有發趣菩薩成者，嗰啲有發趣，趣即係趣向個目標做菩薩嘅弟子咧，就應當發起如是之心啦。咩心啊？所有一切嘅有情，有情攝所攝，有情所包含嘅有情，有情之間嘅有情，所以即係話一切嘅有情。邊類咧？卵生，好似雀仔、禽鳥嗰啲叫卵生；胎生，人畜嘅胎生；濕生呢，係指嗰啲係蚊蟲啊。化生，化生咧就係指地獄嘅眾生、天趣嘅眾生，佢哋係唔係經胎生，又唔係濕生嘅，佢哋係化生，佢哋喺直情變化而出生而生。譬如你啊，要投胎做呢個鬼趣嘅眾生嘅話咧，你就係化生嘅。你投生做天趣嘅眾生咧，你又係化生嘅。有色就我哋有三界，有欲界、色界同埋無色界。好啦，卵生、胎生、濕生、化生咧，呢啲係欲界嘅眾生。有色就係色界嘅眾，色界天嘅眾生，有四個色界，即係四個靜慮。無色就四個無色。無色指咩？指咩啊？啊，色無邊處，空無邊處，無所有處，非想非非想處。啊，無色界。有想，有想就係有色同無色都有想。欲界更加有想啦，即係我哋有個想念，想即係話有個對象，我哋去要去攝取嗰個對象，佢想。想就係攝取的個對象解啊。若無想，無想咧就係你去生到無色界頂嗰陣時咧，叫個無想天啦。若非有想，非無想，非有想，非無想咧，呢個亦都係無色界嘅情況嚟噶。非有想，非無想，乃至有情界施設所施設，施設唔係實在有嘅。只不過係俾個名俾佢啫，個施設如是一切，咁呢個就係包含一切，除咗你之外嘅一切有情，咁啊包含在內啦。你要不制佢哋，咁你自己都當然自己亦都救翻自己啦，係嘛？咁所以有情攝所攝咧，有情攝就即係有情界，個攝即係包括界類個類別。點解？假立嘅名統攝一切諸有情，有情嘅分類就係四生，即係剛才講過啦，卵生、胎生、出濕生同埋化生。三界就係欲界、色界、無色界。想就係指有想、無想、非有想、非無想，呢個就係有情嘅分類啦，即係所有一切嘅有情。我皆令於如無如依妙涅盤界而般涅盤，我都要令到佢呢啲一切嘅有情入去無如依涅盤界而入涅盤。點解叫做無如依涅盤界而入涅盤呢？即係離開一切嘅生死嘅煩惱，就叫做般涅盤。咁咩叫做點樣解？要講無如依妙涅盤界，要咁特別講個無如依妙涅盤界咧？妙即係好咁解。呢個第二點啦。
最大最勝大悲心嘅涅槃就超越一切法，保持苦不生，持無漏功德，無餘依涅槃咧，就係苦因苦果都盡啦。咁點解佢講要無餘依涅槃戒而般涅槃咧？就點解咧？因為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喺佛當時啊，喺印度流行嘅，當佢修止觀、修止去到初靜慮，一路去到第四靜慮咧，佢哋已經當咗係入咗涅槃噶啦。如果佢哋去到非想非非想處呢個無色界頂，佢哋更加以為自己入咗涅槃。咁所以佛咧就為咗避免我哋後來嘅眾生誤會，就入到呢個四無色定就係涅槃。所以咧佢係冇要講明係入呢個無餘依妙涅槃界。無餘依妙涅槃界個依點解咧？就依附，冇嘢再依附。依附乜嘢啊？當我哋未曾入涅槃嗰陣時咧，我哋所依附嘅就係我呢個五蘊，就係我呢個身體。所以咧，四諦裏邊咧，苦集滅道嘅滅咧，就係滅靜妙離四個特點。滅就係五蘊滅。當你證到阿羅漢之後咧，你唔再有呢個五蘊啦，冇呢個身體啦。當你冇呢個身體之後咧，冇煩惱，滅靜一切煩惱嘅淨色。妙，因為你冇咗呢個五蘊個假體咧，就離眾幻啦。一切嘅幻，呢個三千大千世界所有嘅幻與你無關。離開一切嘅苦，滅靜妙離。咁呢個就係當你證到阿羅漢之後嘅情況。當你證到阿羅漢之後，如果你仲有你嗰個身體喺度，譬如好似我哋佛個弟子，剛才咪幫大家講過，有五比丘，五比丘聽個佛講四聖諦之後咧，就即刻就證到阿羅漢啦。咁跟住咧，仲有耶舍比丘又證到阿羅漢啦。跟住舍利弗、目連又證到阿羅漢啦。咁呢啲存在喺佛同時嘅喎。咁佢哋咧叫做有餘依涅槃啦。佢仲有個身體，個依就依附個身體，佢仲喺度幫佛喺度嚟到接收弟子同埋弘法。咁嗰啲叫有餘依涅槃。好啦，到佢哋入滅啦，咁嗰陣時咧叫做無餘依涅槃啦。咁所以呢個係要入呢個無餘依涅槃界。嗱，涅槃有四種，大家都應該知噶。第一就係有餘依涅槃界，就係指剛才我所講，仲有個身體，你證咗涅槃啦，但係你仲有個身體，你個壽命未曾完，咁嗰個叫有餘依涅槃。第二個咧就無餘依涅槃。就係你已經證到呢個妙涅槃啦，但係你嘅同時，你嘅壽命亦都終止啦，咁就無餘依妙涅槃啦。咁第三個咧就係不住涅槃啦，就係你不住生死，又不住涅槃。你唔住喺涅槃，你點解唔住喺涅槃啊？因為你要度眾生，所以你不住涅槃。咁第四個咧就自性本來清淨涅槃，呢個係人人都有嘅。咁呢個四種涅槃啊。咁呢個係指第一點啦。而家第二點咧就係指大悲心。大悲心我諗呢個要留翻下一堂講啦。睇下，好，我哋留翻下一堂繼續講埋佢。